上次劇化故事播到悉達多太子離開皇宮之後，曾經到過苦行林探訪道長，對苦行觀念、方法同埋歸趣都非常之唔滿意，又接受頻婆娑羅王嘅訪問，佢拒絕大王贈送國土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講悉達多太子去頻岐山探訪阿羅南道人，同佢談道。各位師兄弟，我哋練習功課已經有一段日子啦，唔知各位有咩經驗呢？不如報告下心得，等大家研究下，交換意見好唔好呢？好啊，我都好想報告下關於自己嘅修正，請各位指教指教。好，咁你講先。我自從跟隨師父學道，喺頻岐山已經住咗足足有5年。每日除咗學習我哋師門嘅數論派哲學之外，仲練習靜坐。近來啲氣功練得幾好，每次練安字嘅時候，都覺得好似有股氣流由丹田直透頭頂，十分奇異嘅。哦，係咩？咁你有冇同師父講下？有，佢都話我幾好境界。咁就要恭喜你啦！阿佳，而家輪到你講下你嘅心得啦。我係，我就好平常啫。我淨係學數論派哲學，俾啲名詞就搞到我頭都痛晒。不過最近師父話教我念個安字，都算有啲成績，咁都唔錯啊。阿平，你呢？我年紀最輕，上頻岐山跟師父嘅日子又短，而家都係練緊安字，個心都幾寧靜嘅。師父話慢慢嚟就有進步噶啦。哦，咁係嘛？咁都幾好啊。係咧，大師兄。咁你咧？我啊，係咯。你學成點啊，大師兄？係咯。你有冇練安字啊？我跟師父最耐，但係講成績我就最差。大師兄，你無謂咁謙虛啦。唔係謙虛，真係咁嘅。師父教我哋要努力，學無止境。事事要修靜坐，亦要從安字念法入手，因為念安字嘅時候，身心都要放鬆，咁靈性就會得到解脫㗎啦。係咧，大師兄，咁你達到呢個解脫嘅情況未講句真話，都有啲好境界嘅。咁啊真係好啦。各位師兄早晨，早晨。阿善啊。嗰個沙門係邊個嚟噶？佢係悉達多，佢嚟呢度見師父問道噶。哦，悉達多沙門，你好嘛？多謝，託福操安。各位道長有禮，有禮。係咧，悉達多沙門，你嚟頻岐山唔知有咩事呢？我係嚟探訪阿羅南道長，請佢指點學道嘅方法嘅。哦，咁好啊。請過嚟呢邊，我帶你入去啊！多謝多謝。我哋師父為人好慈祥嘅，佢經常都修禪定，佢有好高深道境噶。咁真係令人欽佩啦。師父喺度啦。師父，呢位係悉達多沙門，佢係嚟問道嘅。我知道啦，我正話睇到你啦。凡係上山嘅人，唔係嚟問道，唔通仲有咩事呢？請道長指教。冇所謂，嚟呢度坐啦，坐低慢慢講。好，多謝。我有啲問題想請問道長嘅。難得，咁年輕就懂得學道。據我觀察，你學道意志堅定，你嘅氣量可以容納大法，一定會乘坐智慧嘅船，
渡過生死大海嘅。多謝道長鼓勵。我係想請問你對解脫生死有咩高見？解脫生死係可以嘅，咁點樣修行呢？用靜坐就得啦，靈性進入四空天，咁就得到解脫。道長嘅妙理令我得到好多啟示，但係我坦白講一句，靈性進入四空天仍然係未算徹底嘅噃。點解呢？因為靈性進入四空天，咁靈性仲有細微嘅煩惱存在，呢啲細微嘅煩惱就會俾境界繫薄嘅。我哋數論派嘅學說一向冇人批評嘅嘛。道長，你嘅教義都可以除去粗顯不良嘅情緒，但係仍然冇辦法證得我希望嘅真正解脫。咁咩解脫境界係你所希望嘅呢？我希望嘅係涅槃，即係不生不滅嘅境界。三門，你嘅理想真係聞所未聞，我好佩服，但係唔識點做，請三門你指教。講起上嚟真係慚愧，我亦都係未有方法去修行正道，而家仲係研究緊。如果將來有新發現，一定講俾你知。好，以三門你咁堅毅不屈嘅魄力，非比尋常嘅智慧，一定可以成功。多謝道長嘅鼓勵。我仲想請問，有邊位道長可以俾我訪問嘅呢？呢度附近有位屈陀道長，好有修養，好有學問，你不妨領教下佢。好啊，咁我告辭啦。再見，再見。真係犀利！呢條木咁直，可以要嚟做屋梁啦。和叔啊，你做咩咁嘥力啊？斬咁大棵樹木？阿榮，你有所不知啦，呢條咁嘅木咁大條，好值錢噶。嗱，可以要嚟做屋梁，又可以要嚟做柱啊。咁就係啊！唉，諗落真係要斬柴唔割草啦。原來斬柴咁有用嘅，木仲有價值過草。係就係，只不過斬柴咧就好嘥氣力嘅，斬完一袖柴真係腰酸背痛噶，點似割草咁輕鬆噃？咁咪係咯，我咪成世割草咯。和叔坐低唞下先啦。嗱，飲啖水啊。好啊。你都幾齊備噶，水都帶埋嚟啊。係啊，有備無患啊嘛。我呢個葫蘆殼咧好好用噶，裝滿一壺水入山，唔使四周圍搵沙坑水咁麻煩啊嘛。係，咁又咁好，不過我費事帶咯。行到邊度咪飲到邊度咯，咁就一樣啫。天熱飲啖水咧，真係舒服嘅。哇，阿永點解你飲咁多水噶？呢度仲有一壺水，重滴滴噶喎。和叔呢壺係帶俾人飲嘅。帶俾邊個飲啊？通山都有溪澗噶啦。佢自己唔會去攞水嘅咩？要長途跋涉咁論盡？唔係，我唔係帶壺水俾普通人飲嘅。咁俾邊個飲啊？鬼鬼祟祟咁啊？和叔，
我係帶呢壺水俾一個沙門飲噶，佢喺石鬱度苦修，我俾啲水供養佢啫。哦，供養沙門係嘛？好啊，咁呢個沙門係邊個啊？咁得你敬重嘅？佢係悉達多，有啲人傳佢咧係貴族嚟噶。貴族？做乜有貴族身份都唔去嘆世界，要嚟山林石鬱捱苦，簡直係攞苦嚟辛。好難講嘅，人各有志啊嘛。嗰個沙門話，如果學道成功咧，生老病死嘅苦都甩晒嘅，嗰時無災無難。佢自己同埋人哋亦係咁噶。乜咁多嘢噶？喂，阿永啊，我忽然間好想見下呢個人喎，帶我去啊！係唔係好遠噶？唔係好遠啫，咧前邊梭羅樹林就係啦。我哋一邊行一邊傾啊，翻轉頭至攞呢條木啦。好啊，阿永啊，嗰個沙門同人傾偈嘅咩？有時啦，如果有人問佢，佢都會答嘅。啊，行通嚟喎。喂，行通啊，帶隻牛出嚟食草啊！係啊，阿永哥，你割草啊？咦，你行嚟呢邊做咩啊？係咪供養沙門悉達多咧？係啊，你咧？都係啫。今日我啊摘咗幾個芒果，一梳香蕉，同埋一抽菩提子，攞嚟俾沙門悉達多噶。乜佢要食咁多嘢嘅咩？日日都係咁啊？唔係，呢啲生果啊俾佢做後備嘅。你知啦，平時好天氣就有嗰啲看牛仔啊、斬柴佬啊咁，順便攞啲食物嚟供養佢啫。翻風落雨啊，冇人入山噶啦嘛。咁呢啲生果咪就係預備嗰陣時用噶咯。哎呀，咁又係真。沙門啊，唔使冇嘢食啦。你哋真係有心嘅。嗱，和叔啊，前邊嗰個咪悉達多沙門咯。係啊，喺石鬱前面家夫座嗰個啊。哦，家夫座啊，佢嘅背脊啊挺直，盤膝，彎起雙腳，腳板啊朝天咁嘅喎。姿勢啊好好啊。阿永啊，佢坐喺度做乜嘢啊？佢喺度入禪定啊嘛。咁禪定係有乜嘢好處呢？禪定咧係集中注意力，令思想冇雜念，心靈達到和諧平靜，會影響我哋有善良行為噶。哎呀，阿永啊，你居然都學人講道添啊！好似好識嘢咁噃。唔係，和叔，呢啲嘢係平時聽埋悉達多沙門講噶咋，仲有好多道理添噶，不過一時講唔晒。咁有啲意思嘅。睇落佢個相啊幾好噶噃，一貌堂堂，幾矜貴啊！仲有啊，我哋得閒呢都喺佢前邊坐禪噶。嗱，以前我嘅性情呢就好暴躁，時時都火氣十足，成日同人嗌交打交嘅。不過而家呢，我啊心平氣和，成個人謙虛咗，凡事都能夠寬大容忍。我自問呢有多少修養咧？哎呀，係咪真噶？咁係真噶啦。咦？喂，睇下有兩隻白鴿伏喺佢個膝頭，咕咕聲咁。哎呀，有隻黃經仔喺佢面前行嚟行去。仲有個看牛仔喺度吹笛，嗰隻牛呢就趴喺地，眯下眼咁，好似好舒服咁。真係一片祥和景象啊！係啊，時時都係咁平靜安詳噶。唔知點解我嚟到呢度，好似成個人都清靜咗，個心好舒服，好自然。平時我見到白鴿咧，就想燉咗佢嚟食；見到黃驚咧，就想剝咗佢層皮。而家咧就冇晒殺念噃。阿永阿通啊，我都想坐低學下人，聽下道理啊！好啊，嚟，大家一齊嚟啊！
剛才各位所收聽嘅呢一個佛經故事呢，就係《佛陀傳》嘅第9集，咁個劇名呢，就叫做《頻騎山訪道》。